好耐冇見嘅金城武宣傳電影現身香港，仲好親切用廣東話同我哋做專訪，講下拍戲嘅辛酸事。譬如有冇邊一場你自己好似即係多啲嘅回憶咧？即係而家再諗翻都會。冰上面就好凍啦，凍到你即你唔可以喐㗎，因為你唔可以喐，嗰個戲係你唔可以喐。係。不過你好凍，同埋你又唔可以做得好多心。係。所以你唔可以喐，不過你好似而家你睇大家都係咁樣，不過你唔可以喐，即係好特別咯。印象好深。電影中嘅愛情經歷10年波折重重，現實中金城武嘅愛情觀又係點呢？亦都好多人覺得會好怪。但係如果現實生活可以遇到好似周迅咁，或者可能要經歷咗好耐，你先可以喺埋一齊，咁你會唔會咁長情咧？依家我唔會啊。依家唔會係點解？因為我覺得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想追求嘅夢想唔同。咁佢有佢嘅諗法嘅話，應該係尊重佢。呢個係佢嘅人生，呢個係我嘅人生。咁如果睇幾時嗰個 timing 會大家啱咯。如果你啱嘅時候遇到咁就好，唔啱嘅時候就唔好咯。即係，但係你冇需要去逼其他人嚟遷就自己。係。咁你而家遇到未啊？而家未啊。